Hello，大家好，簡豪就係 Jason啊！而家所住係君怡峰第六座大單邊一個係極高層嘅單位，單位咧係坐北向南，咁但係佢嗰個頂咧就係環迴式嘅，由呢邊咧係西南啦向正南，去到係東南啦，直情係後邊呢個位置啦，可以望到係獅子山添。咁呢個單位咧就超過1300幾尺，非常之係開揚嘅。我睇下你嘅客。呢個君怡峰對好多人嚟講啦，絕對係 dream house 中嘅 dream house，因為佢就係市中心位置啦，上到嚟由自成一角，遙遙花香，名牌屋苑啦，咁自設會所，咁嗰啲質量好靚嘅。咁譬如呢個單位咧1321尺實用啦，咁樓底就有係9尺幾啊，咁就非常之係空間感非常之好。咁呢個喺嗰個飯廳嘅位置啦，佢做咗一組嗰個係櫃咁樣。咁呢邊就係嗰個係客廳，嗰個幅度啊相當之係闊嘅13尺半，咁嗰個總個深度啦就有25尺6寸幾，咁即係成為呢個客飯廳都超過350尺，咁就呢個啦，駁住一個都好闊嗰個露台，呢邊就向南啦，咁向過呢邊咧就係嗰個係可以望到維港嗰個係煙花外景啊，睇下呢個嘅客飯廳幾有氣勢。設計就好人性化啦，好合理嘅。嗰個飯廳後邊啦，就係一個係唔算係呢個正方形，有少少係線形咁樣。咁佢就係有幾乎係10尺幾啦，就成呢個係9尺幾咁樣。咁一線嗰個上下嗰個櫃啦，咁呢邊有成組嗰個 panel。咁呢個入邊呢個啦，其實我頭先以為嗰個姐姐房唔係喎，呢個係個雜物房啦。咁後邊呢個啦就係佢嗰個冷氣機房嚟嘅。姐姐房喺另一邊，咁都好大嘅，咁同埋佢個樓底啦，要拼上去好高嘅，咁變咗上面啦就可以放好多嗰個係譬如物件啦，咁呢個就係嗰個姐姐房嗰個係浴室嚟嘅，1300幾尺係3房一套，嗰個廳房係一個黃金比例啊，咁呢個 size 啦，換著而家最新啲樓咧，可以開到去4房啊成咁樣，但係每間房好細嘅。咁而家呢個啦就全部好大嘅，呢個第一個浴室啦都成間大房咁樣。咁佢另外就即靚就係佢嗰個走廊咧短嘅，因為佢嗰個房向兩邊開就唔係一個長走廊。呢個係最細嗰間房啦，都有係80尺。咁佢呢邊係向緊以北為主，下邊公主道極之開揚啊！房嘅另一邊咧就係另一間房啦。咁呢個咧就佢應該攞做書房用嘅。呢個單位啦，嗰個主人套房啦，有成280尺啊，咁就唔會話淨係嗰個廳大啦，都係主人房都好大喎。呢個嗰個幅度睇下，就佢呢邊放床嘅位置啦，同床咪一個係深嗰個衣櫃，咁中間呢個位置啦，都仲係咁寬敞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幅度有成係13尺半啊，咁就呢邊啦，就睇一睇下邊就係。嗰個係京士柏山嗰個係運動場嘅，咁呢邊就拼過嚟啦。要望一望呢邊啦，後邊呢個啦，直情可以望到係獅子山嘅，一個係環迴式。放床呢個位置啦，就有13尺半乘13尺半，咁行過嚟啦，就係嗰個係 closet 嘅位置啦。咁佢做咗成組衣櫃，其實佢呢個位置啦，見過啲人咧就係兩邊係開一間房出嚟咁樣，咁就變咗係一個嘅衣帽間。咁衣帽間都有係4尺幾啦，成係8尺幾嘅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就一個巨大一個嘅主人嗰個浴室啊，公室分離。咁佢呢個係裝嗰個係交樓個段時間啲嘅裝修，都可以睇到佢係非常之係豪華嘅，有窗。呢間君怡峰職王啦，就包一個車位嘅。如果大家想上嚟感受個氣派，隨時歡迎我哋上車，再見。